Hello，我係史提宅急便嘅史提啊！今日又有好嘢介紹俾你哋啦。今次介紹呢一間中環特色天台單位呢，已經係全個盤最後一個可以出售嘅單位嚟㗎啦。哇！佢呢隻 L 型落地玻璃窗呢，極度罕有啊！呢個單位呢，實用面積1292尺啦，連埋天台585尺，咁啊3房1套嘅間隔嚟嘅。廚房極度市正，仲有埋早餐區。一出客廳仲有個吧台位，全高走櫃。呢個特色單位係外置樓梯上天台嘅。呢個585尺嘅天台，有海景又有山景，好舒服㗎。不過因為佢暫時仲有少少工程啦，所以影咗主力嘅天台同埋個客廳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就係晉環嘅上落客平台啦。咁因為而家呢個單位呢係連車位出售啦，咁都帶大家睇下個停車場。佢啲車位都好闊落㗎。今次嘅介紹係咁多啦。如果想再攞多啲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史提宅急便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